咗去呢東港嘅魚市場，跟住嗌咗佢哋嘅黑吞拿魚，呢個叫旗魚，呢個係黑吞拿魚嘅赤身，然後呢一個係佢個皮下嘅肉，呢一個係上腹，佢就話呢個咧係最唔肥啦，跟住呢個就係最肥啦，所以食嘅次序就係1、2、3、4咁樣食啦。佢哋好似係短斤稱咁樣嘅感覺，所以佢收咗呢度係450蚊，不過大指海膽係150蚊，托賴嗰啲魚就加埋就300蚊台幣。睇下個旗魚，知唔知旗魚係咩？其實平時食壽司都唔知啲魚係咩，唔會好腥，好似冇咩味。呢個係嗰個赤身，冇咩感覺嘅。呢個就係嗰個皮下，有少少肥嘅意思咯佢。個魚味都冇好重，跟住冇咩感覺啊。跟住就係呢個係佢個上腹應該係最肥，我希望係最香咯。佢係真係最漏嘅，3揀1我就揀上腹咯。係，我中意食啲好 creamy 口感嘅嘢，上腹係最好食。跟住食呢個海膽加帶子 ，OK，不過不花個海膽都 OK 嘅，幾香嘅，唔係苦嘅，帶子都爽嘅。點算啊？我覺得個帶子加海膽係最好味，但係呢度出名係食嗰個黑吞拿魚。呢個就係我到埗嘅第一餐啦。食飽搭船，轉兩間就嚟到我小琉球嘅民宿啦。望到個海覺得好舒服好靚，嗰陣揀民宿就係睇中佢呢一個可以室外浸浴嘅地方，同埋佢個廁所係勁光猛勁乾淨，好中意。雖然佢唔係乾濕分離，但係其實佢哋都分得幾遠，所以我覺得問題不大。浸浴時間到，民宿仲有2個入浴劑。iPad ready。浸浴之前我已經出咗去買咗啲嘢食嘢飲，準備好我一路浸一路睇一路食，好好享受我嘅 me time。中意食又得，中意望下出邊發下呆又得，自拍下都得。其實自己一個去旅行都好爽，想做乜都得。已經唔記得咗自己左望右望係望緊啲乜嘢。食食食食食食叮！我想講夜晚嘅小琉球好似鄉村，我想唔係日頭都好似鄉村。我唔夠膽揸我嗰個，其實我嗰個係單車跟住有電嘅啫，我都唔夠膽啊！而家成個傻仔咁，個個都揸電單車我喺度行，但我真係好驚啲路勁黑啦，跟住咧啲車又我好驚，搞唔掂。之後去咗呢間希希吧，不過可能係因為平日啦，完全冇咩人啦。好彩後邊有台香港人，跟住佢哋邀請咗我一齊去放煙花，我先唔使自己一個唔知喺度做乜。就用煙花完結我喺小琉球嘅第一日啦。第二日 begin with 民宿嘅早餐，跟住就去咗玩獨木舟同埋直立板，主要其實都係影相同埋影相咯。想講都真係影得幾靚，哈哈！我架戰車啊，呢個就係日頭，我終於夠膽踩佢啦。會上3間公司嘅傳奇。返到高雄我就去咗呢個瑞豐夜市，平時食大腸包小腸，今次食大腸炒小腸，哈哈哈哈！哦，原來係大腸炒香腸，哈哈哈！我覺得有啲普通，同埋食完好飽。跟住見到呢個拔絲土地瓜勁吸引，你睇佢拉出嚟幾得意。想俾大家聽下呢一個拔絲土地瓜嘅脆聲。係邊個？我今日要去博二，好似係一個藝術文青區，因為我今日主要係想去揾我嘅 Kuka， 因為咧 Kuka 嗰度咧有一個 pop up store， 真係好得意，好得意啊！呢個就係我今日嘅 outfit。
我都唔記得。抱住我嘅小福卡，我要出去啦，拜拜。終於亂入咗呢間 cafe，望落已經勁有食慾啊！等我切開佢先。佢係牛角包，又好似 waffles 咁，所以係 quaffles。好味啊！其實剪片嘅時候幫自己配翻音係勁好笑。其實係因為我出到去太怕醜，所以我啲片成日都勁細聲，或者得個口型，哈哈。其實我係真係要買下個嘴線咯。不過呢個 cream latte 都好好飲，佢上邊個 cream 好好食，可能因為我中意食 cream，哈哈。我個樣真係勁滿足，因為又好食又好味咯。跟住就係到甜品時間，係 tiramisu 啊！我真係勁中意食 tiramisu，亦都真係唔知咩習慣，成日都會聞下啲食物。你睇下我個樣，話晒俾你知，係好味啊！好味到皺晒眉頭啊！好想再食啊！真係講咗10萬句好好味，俾個讚佢。終於見到我個 Coca 仔啦！呢個啊，我唯有咁樣同佢影啦。小 Coca 遇上大 Coca，依然都係咁樣同佢哋合照咧，自己一個人就跟住去咗搭佢哋嘅輕軌，然後去咗呢間吧度飲嘢，係高雄嘅新蒲點。夜晚嘅時候咧係會有 DJ 啦，係勁熱鬧，勁多人。有啲涼茶嘅感覺，個係梅酒加鮮菜再加唔記得，有啲好似酸湯定係點啊，酸酸地咁樣，都飲得落口，冇咩酒味。我嗌咗個小食係帶子香橙，仲有啲小青瓜。我嘅評價都依然係不過不失啦，冇話一定要食，但係可以叫咯，哈哈。今日閒置性豐揾咗附近嘅一間 cafe 叫做咖啡覺醒。好，我哋一齊快速睇一睇個 menu。其實佢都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嘢食，有嗰啲 all day breakfast 啦、toast 啊。而我呢就嗌咗 bagel 加呢個黑糖燕麥 yogurt。而飲品我就叫做呢個烤布雷拿鐵，即係 cream brulee latte， 哈哈。有啲甜品啦，跟住有啲手沖咖啡啦。我嘅 bagel 到咗啦，一邊係芝士鹹嘅，一邊咧係甜嘅。然後呢個就係嗰個小小嘅黑糖 yogurt， 同埋呢個 cream brulee latte。好，我又聞下佢啦，佢有啲 pizza 嘅味道。真係好似 pizza， 個芝士有少少拉絲，個 cream brulee latte 都幾好味。跟住就試埋甜嘅呢一個係合桃同埋 cream cheese， 好似係啦，唔記得咗啦，哈哈。粒合桃係脆㗎，佢好似有啲焦糖定唔知點樣嘅嘢炒過定點，我覺得好好味呢個合桃。佢 bagel 上面嘅配料係好味，但係個 bagel 本身我覺得就普通。而家試埋呢一個黑糖燕麥 yogurt， 睇下鴨頭個樣就知 OK 好味。入邊有粟米片啦，啱啱個合桃啦，仲有 raspberry 乾。食飽飽我就去咗買手信，然後就結束我高雄小琉球之旅，返香港咯。